đây là người 啊， 做魚嘛？收魚啊，咩魚啊？好似係大頭魚喎，大頭魚啊，我睇過。哎呀，幾大條啊！收嘛？收嘛？咁你攞翻去食咪得咯，收一條。我爺爺佢唔捨得食啊，因為我拎出嚟換錢唔捨得食，啊，有咩唔捨得食啊？魚就攞嚟食嘅啊。就係佢生咗病嘛，生咗病都冇錢嚟入嘛，係咁啊？所以我換錢嚟入啊。係咁啊？咁我睇過，放落嚟先啦，先放落嚟啊。哇，條魚好大喎！啊，大頭咁你要賣幾多啊？啊？我又唔知行情係幾多喎，陣間我一個拎出嚟喎，一條魚即係60-70蚊係咁咯。 60-70蚊啦，啊，可以俾高啲嘛？你高啲啊？一條魚冇得賺咩錢㗎？都係60-70蚊係咁喎。 60-70蚊啊，啊，那可以啊，一條魚最多就係60-70蚊。 60-70咁你爺爺病例，我最多雞你100蚊係咁咯。對啊， 100蚊那多謝老闆娘啦，可以可以，得啊？啊，一條魚乜好靚啊！我爺爺養嘅，哦，係咁啊啊，佢病啦。對啊，哎呀，得啦得啦，嚟100蚊可以咯。多謝老闆娘，好生意啊，好，喂，老闆，打條魚咧？嗰條魚啊，啊，大魚啊，我啱先見你收呢條魚係冇？對啊啦，收你條大魚，大幾大啊？ 6斤係咁咯6斤啦，拎出嚟睇過。 ，6斤， 6斤，可能太大啦喎。睇大嗎？哦，太大啦，太大啦。睇大啦，有冇細啲嘅咯？有啊，細啲要薄練咯，可以啊，薄練啊嘛，得噶，3個人食得噶。一條，啊，可以，好生猛喎啲魚啊，係喎， 26蚊，係可以可以，可以啊，三個人食啱夠啦得啦得啦，嘛。啊，咁就要一條啊。食得齊都冇錯啦，3個人啊，哦，咁你一條魚，我記得靚仔拎過嚟係冇？啊，咁你一條魚一隻靚仔拎過嚟係冇？係啊，咁孭過嚟嘅，呢個哦，嘅爺爺養嘅，自己嘅魚啊，水虎魚。點樣食啊？呢個病咧爺爺啊，佢爺爺咁佢攞出嚟賣，哦，冇有錢買要食啊？我捨得食喎。係啊，我見幾隻魚好似嘢包靚啊，包靚啊，一條魚幾十蚊，我計你幾100蚊。你咁多？係啊，嘢咁好心啊，老闆娘啊！咁有冇係啊虧錢啊？係咁做啊？咪得喎，幫佢賣咯，冇賺錢。我賺錢同虧錢咯，係咁做生意啊，記得。係啊，幫做人為啦嘛，蝕就蝕啲啦，對唔對？又唔係咩大錢，老闆娘咁好心喎，幾十蚊啦，又冇有乜嘢，大多數人應該做唔到嗰度食喎。又唔係好多。咁一條又係水虎魚啊？水虎魚㗎，你放心，哦，咁係水虎魚，我都冇要嘅。又係貓靚嘅喎。見你開咗嘅貓輕鬆嘅啊，滑就滑開啊，一兜就過啦，冇有乜嘢㗎。可以喎，一隻魚。不如貓犀利嘅喎，一兜就開啊，正常啦，正常啊。係啊，我見人哋暫定3兜就得喎。人哋啊，啊，可能人哋啲工具冇夠咩好用啊，工具啊，係啊咩刀工嘅問題咩？冇係咩刀工㗎啦。你哋揸得咁輕鬆，應該有隻5、6年刀工啦吧？有啲咪講咩刀工啊，刀裂就得㗎。刀嚟啊，誒，係喎，斬隻魚身真係輕鬆嘅喎。我哋一日斬1000幾斤魚，刀冇裂，我哋冇斬得咁快㗎。係喎係喎，隻刀貓嚟嘅喎，睇起來啊。咁隻刀睇起來係貓厲害嘅喎，咩刀啊？係啊，廣東啊把刀啊，刀冇裂我哋冇斬得㗎。係喎，係啲做生意，殺幾多魚啊？平時啊？一日係1000幾斤魚啦，哎呦，怪不得咁閪厲害啊！一刀就開啊！一刀就開啦，冇有咩㗎。其實真係幾輕鬆嘅喎。有啲仲有一刀你睇喎，哎呦，係喎，咁輕鬆啊！啲魚頭都係一刀一段嘅啊！對啊，就係咁咯。所以講平時刀裂就得㗎，刀冇裂冇得㗎。咁你把刀喺邊啲搞得到啊？阿把刀啊，啊，阿把刀你問我把刀做咩？
我見你把刀咁利嘛呢，一切一砍就又可以切的啊？可以剪可以切噶。哦，可以剪可以切啊？對啊，我哋屋嗰把都係剪一把切一把。咁好麻煩噶喎。係啊，我見你一把都可以剪可以切，我哋屋嗰把都得。請對啊，可以剪可以切嘅。一把刀好鋒利噶。咁去俾你買咯。你邊你買你真係中意啊？真係中意啊？咁你點我頭像落嗰隻波巾就睇得見啦。係咁啊？對，一模一樣嘅。嗰隻刀貴唔貴啊？咁嚟嘅刀啊2位數啦。啱2位數啊？啊哦，咁我買翻去試下喎。 ，OK，中意你支持一把。多謝多謝。好。